上條片講到呢，我整嗰個字幕生成 app 點樣將英文同中文嘅稿轉成字幕。今集我哋就開始落手落腳整啦。整之前呢，我哋可以先 download 咗個 template。你留意到我哋個 app 有9個 elements， 而呢9個 elements 將會喺往後嘅影片入面詳細拆解。整個 app 嘅排版係用普通嘅 grid 系統製作嘅，所以呢條片就係為你簡單勾畫整個架構嘅引子去片。睇翻上次條片呢，喺 VS Code 啦，就用咗個 whatever 嘅 Python 啊嘛，係咪？咁其實就係呢個叫做 text converter 嘅 script 嚟嘅。咁呢個 script 咧，嗱你睇翻個 description 啦，嗰個 download link 嗰度 download 翻喺 GitHub 度。咁我而家就 save 咗一個新嘅 Python file 啦，叫做 whatever 啦。咁佢就喺 app 嘅 folder 入面嘅。咁你自己 create 個 folder 叫 app 啦。通常我結構咧就係分開嘅。我個 window 就叫做 root 啦。等我 Control F5 run 一次個 program 啦。咁你都好熟噶啦，我上次嗰條片都 show 過俾你睇啦。呢個就係我哋個叫做 scripts converter 嘅 program 啦。嗱，咁我逐個解釋啦。你見到呢度 click event 有個 root 啦。呢個 root 咧就真係指我個 program 裏面 show 出嚟嗰個 window 嗰個 frame 咧就叫做 root 啦。你可以叫佢做 window 都得噶。up to 你啦，一般做法我就會用翻 root 啦，因為你上網睇人哋嗰啲 script 好多都會用 root 咯。咁你見到我 click event 呢度咧，就先 define 晒 window 一般會有嘅嘢啦，例如有個 title 啦，你見到 root.title 啦，咁呢個 root.title 入面咧就要你打一個 title text 啦。一般嚟講咧，你可以咁樣嘅，嗱我 comment out 佢啦。title 咧，你一般你見到有人咧。就會有一個 title text 喎，譬如我打 whatever Control F5 run 個 program 啦，咁你就應該見到一個新嘅 program 嘅，搬過嚟先 root.title 啦，呢個位係咪變咗做 whatever？ 換句話講咧 root.title 個 bracket 入面嘅嘢咧就係你個標題係乜嘢咯。咁我就唔想每一次改 title 嘅時候咧都要揾翻 root.title 呢條 code。我鏟咗佢啦，你見到我上面 root.title 咧，我就唔係每次都自己打咯，我就變咗一個 variable， 一個變數。你見到咧，佢唔係一個 code 包住嘅，佢就咁樣打佢 title text。咁 title text 喺邊度咧？你喺上面 variables 即係變數呢度咧就揾到啦。你見到呢個就係 scripts converter 係咪？嗱，譬如我改做1啦 ，Control F5 又 run 多次啦。嗱，因為比較耐啊，呢個 Visual Studio Code。不過為咗方便 show 俾你睇啊，咁啊冇辦法啦。嗱，咁你咪見到呢度呢個 program converter 啦，咪變咗做 scripts converter 1咁樣。即係話，如果我想改 title， 我就唔需要去揾翻 root.title 呢條 code， 我只需要喺 title text 呢度咧，你見到一個 code 入面改入面個標題，咁就 OK 噶啦。咁如此類推，你明呢個道理之後咧，我就去到呢個 root.geometry， 你見到 geometry 入面，我又係有個 win size 啦。咁我 win size 喺邊度嚟啊？喺呢度嚟嘅。如果我想佢大啲，我叫做840乘560 Control F5 就 run 多次啦。咁你見到今次咧就大咗啲啦。Anyway， 咁呢個就係最簡單個 window 入面有嘅嘢啦。跟住咧。咁我就要 set up 佢入面嘅東西啦。嗱，而家我 uncomment 咗呢個 element 1先。你見到我全部咩 element 1 2 3咧擺晒 label， 因為我係之後改噶嘛，係咪？你將一個 program 入面嘅嘢，譬如咩 Dropbox 啊、text area 嗰啲咧，當成係一個 element。咁你記住個 element 咧就有兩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就係 element 本身啦，第二樣咧就係個 element 嗰個位置啊。咁喺呢個 case 上面咧，你見到有 element 1。label 叫做 element 1啦，佢個位置就係我用 grid style， 即係好似一個9宮格咁啦，就擺第一個 row， 第一個 row 係0，記住唔係1，column 第一個 column 就0，跟住我就開始行 root， 即係頭先你見到個 window 咧嗰樣嘢啦，就係 dot main loop， 就一路行落一個 while loop 嚟嘅呢個。咁好啦，你見到我 element 1呢度咧，嗱我 control F5 又 run 一次個 program 俾你睇啦。咁我 program 呢度咧。你見到有 element 1啊 ，element 1你咪見到個 row 咧，亦即係打橫呢啲叫 row 啦，呢個就 row 0啦，呢個就 row 1啦，呢個 row 2啦，咁0係第一個喎，記住。咁 column 咧就打洞啦，呢個就 column 0啦，column 1啦
column 2，咁你見到 element 1咧，就係咪個 row 係等於0啊？即係打橫嘅第一行啦，第一個 column 啊，即係0啊。換句話講 row 同 column 都係0啦。而 element 2咧就係第一個 row 啦 ，which is 係0啦 ，row equals 0啦，而 column 係等於1啊。OK， 去到譬如 element 4咁啦，呢個啦 element 4啦，都係一個 label 啊嘛。咁佢個 row 咧就係第二個 row 喎，第二個 row 就係個 number 就係1啦 ，row equals 1啦 ，column equals 0啦。咁呢個就係簡單講俾你聽，究竟整個 Tkinter 寫 program 嘅時候嗰個設置係點咯。咁下一個部分就去改 element 1啦。